各位香港朋友，依家喺珠海金灣航空新城啊，呢個開發商真係大劈價，從之前3萬大幾嘅，依家18000蚊再買低洋房，仲係一線我哋嘅濕地公園景觀嘅喎，哇真係超正啊！呢度過去華發商都話只需要3分鐘嘅車程，直達20分鐘直達翻港珠澳口岸嘅。入到嚟嘅話，呢度係做咗我哋一個陽台嗱，實現南北對流啦。你所睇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而且話有埋我哋一個風管機，廚房嘅3件度都係採用知名品牌西門子嘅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嘅話，就係我哋個一梯一戶嘅私密空間俾到你，哇！呢個都成10個方啊！而且入到嚟嘅話，呢度啲鞋櫃全部做好晒嘅，3開間朝南向一個客房，包括廳全部係朝南望翻咁靚景觀嘅。過到嚟呢邊嘅話，呢個長輩房超大，而且仲有靚靚嘅湖景俾你睇到嘅。過到嚟呢度你可以睇到啦，成個我哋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洗手間做好晒㗎啦，而且旁邊仲有埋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冇問題啦。呢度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啦，而且依家首期嘅話30萬再去拎低我哋咁靚一個一線景觀嘅湖景洋房啦，而且係現樓現證出售嘅，買即買即入住，有安全評論666 send 埋資料俾你睇睇。